香煎蘿蔔糕大家都鍾意食，但係好多姊妹都話容易蒸到翻車唔成形。喺屋企點先可以做到軟硬適中、香口得嚟又帶出蘿蔔嘅清甜呢？今日分享一個冇乜機會翻車嘅家庭版詳細做法，跟住視頻咁樣整，你都可以一次成功。先將啲臘腸蒸一蒸啦，蒸腍咗之後呢，一陣間方便切粒。我呢度連皮差唔多係6斤半嘅蘿蔔，揀蘿蔔呢要揀呢啲最瘦啲嘅。咁蘿蔔嘅皮呢，我一般都會批深啲，批2層嘅。批完之後呢，就剩翻差唔多5斤咁上下噶啦。啲蘿蔔皮都唔好嘥喎，晾乾水分之後可以整陳醋蘿蔔皮噶。先將蘿蔔切成薄片，再改刀切成比筷子幼啲嘅長條。如果用刨絲器嘅話呢，好容易刨得太幼，食起身冇乜口感噶。蒸好嘅臘腸將佢改刀切成細粒啦。另外我呢度仲準備咗一啲瑤柱同埋蝦米。咁瑤柱蝦米呢，洗乾淨之後再嚟浸，呢啲水流返嚟一陣間有用噶。瑤柱用刀背或者用手將佢捏成咁樣一絲一絲嘅樣。鑊度唔使落油住，先倒入啲臘腸去，因為啲臘腸炒一炒呢就會出好多油噶啦。爆炒出油脂同香味之後，倒埋啲瑤柱同蝦米落去。繼續翻炒出佢哋嘅鮮味，跟住裝翻起身備用。因為啲蘿蔔批完皮之後都仲有成5斤重噶，所以要換一個大啲嘅鑊，倒埋頭先浸瑤柱蝦米嘅水，我呢度大概係200毫升倒，連埋啲蘿蔔一齊炆一炆佢，大概都係3-5分鐘嘅啫。炆到啲蘿蔔變成半透明嘅狀態，開始出水啦，咁啊倒埋炒好嘅瑤柱蝦米落去。蘿蔔千祈唔好炒得太腍啊！一陣間唔單止水太多，而且食起身係冇口感㗎。調味就好簡單嘅，我呢度係5斤嘅蘿蔔，咁啊俾2匙羹嘅鹽啦，2匙羹嘅蠔油，多多嘅胡椒粉。胡椒同蘿蔔糕嘅味係好夾㗎。繼續將佢哋翻兜均勻。想要底糕蒸得好食呢，粉漿係好關鍵嘅。我都係鍾意用白沙呢個蘿蔔糕專用粉，佢裏面已經調好咗粘米粉同揼麵嘅比例，唔使我哋自己溝粉咁麻煩。用佢整蘿蔔糕啊、芋頭糕啊都好正㗎。今日呢個方法呢，唔使我哋自己再另外去開粉漿啦，直接將粉倒入個篩度，少量多次咁將啲粉篩入蘿蔔度。呢個過程鑊頭裏面係關火嘅吓，直接一包粉全部撈晒落去，啲蘿蔔變成咁樣抱團嘅糕漿狀態就得㗎啦。今次整呢啲呢，我係要派街坊嘅，所以直接用咗呢啲一次性嘅錫紙碗，佢配埋蓋㗎啦，攞嚟派街坊啊，或者係食唔晒嗰陣時放喺冰箱急凍保存啊，都好方便。左下角嘅優惠鏈接到手係2包粉，有埋同款錫紙碗嘅選項㗎啦，有需要嘅姊妹們可以點入去睇一睇。用佢嚟蒸呢，盤底同四周就唔使搽油啦，但係一定要將啲糕漿撳實撳平整。一盒差唔多係1斤裝嘅，我呢度一共整出咗6盒。水滾上鑊開始計時，我呢個厚度全程大火蒸咗45分鐘。哇！一開蓋已經聞到好香啦。根據自己嘅口感，趁熱喺面頭滲返啲白芝麻同埋蔥花點綴一下啦。食蘿蔔糕呢，千祈唔好心急喎，一定要等佢完全攤凍，用個手輕輕搣一搣個邊位，一吸佢就可以輕鬆脫模㗎啦。你睇下，脫完模之後個盒仔仲係好乾淨㗎，自己用嘅話完全可以重複使用。一次食唔晒嗰啲，冚蓋放喺冰箱保存，又或者係攞嚟派街坊都非常之乾淨企理，好攞得出手㗎。改刀切成自己鍾意嘅大細，就咁直接食已經係好清甜㗎啦。當然啦，煎一煎嚟食，唔單止有蘿蔔嘅清甜，仲非常之香口添。咁樣整出嚟，蘿蔔嘅汁水保留得非常之好，咬落去好有口感㗎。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〜